Corsair 推出多款備受玩家追捧嘅 RGB LED 機械鍵盤。早前就一款 Gaming K65 RGB 機械鍵盤引入香港，採用 Cherry MX RGB 紅軸，每個按鍵嘅 LED 背光都係獨立定義顏色，提供高達1680萬種顏色可供選擇，仲省去咗數字鍵盤，令到佔用嘅空間更加少。Corsair Gaming K65 RGB 重 TKL 電箱84件嘅設計，尺寸為35.6乘16.6乘3.7 cm， 內建32 bit ARM 處理器，鍵盤表面擁有航空級嘅鋁合金屬材料，仲通過陽極化同埋拉絲處理。隨產品附有一組柔軟同埋可以拆卸嘅手腕靠墊，用家可以安裝喺鍵盤下面，用嚟承托手腕同埋防止線手。喺背後 USB 線嘅旁邊，設有一個寫住1、2、4、8同埋 BIOS 嘅撥鈕，係用嚟召喚鍵盤嘅信號頻率。1、2、4、8分別代表1000Hz、500Hz、250 Hz 同埋125 Hz 嘅信號傳送率。而 BIOS 就係針對部分主機板喺 BIOS 設定頁面嘅時候使用，以免鍵盤喺 BIOS 頁面嘅時候唔可以操作。鍵盤支援 100% 防鬼鍵同埋 USB 全鍵無衝突功能，令到每次按鍵都可以更精確輸入指令，仲可以透過 Corsair Q 軟件設置 Macro Key 巨集，進行 FPS 同埋 MOBA 遊戲就可以更得心應手。內建嘅記憶體除咗可以儲存 Macro Key 之外，仲可以記錄鍵盤自定嘅發光模式。K65 RGB 仲提供唔同嘅多媒體控制鍵，用家可以直接喺鍵盤上面執行播放、停止、暫停、跳過音軌同埋調整音量等嘅操作。K65 RGB 可以獨立定義每一個按鍵嘅 LED 色彩，提供多達1680萬種顏色。採用嘅 Cherry MX RGB 紅軸仲以透明嘅外殼設計，令到燈效更明顯奪目。加上提供脈衝、波浪、波紋、色彩循環、梯級多色多層光顯示同埋反應輸入等嘅光效模式，肯定會吸引鍾情 LED 燈效嘅玩家選購。